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Jason 啊。今日咧我就喺淘寶就買咗啲嘢，係啦，就係呢一箱啦。嗱，呢樣咧就係線鋸啦。咁有兩款線鋸嘅，咁一款咧就係好似鋼線咁樣嘅，睇下啦。呢一款咧係摸落去咧都可以揸手嘅，都唔算好利嘅。而係佢就大概我諗1尺長少少啦，咁就有2個圈喺側邊。咁開埋另一款啦，另一款咧就有個袋嘅。哇，呢個好似好勁啊！呢個就有個手柄啦。哇，呢個就好似我哋平時用鏈鋸嗰啲鏈咁樣啦，一條條一卡卡嘅齒啦。然後佢咧個齒咧係好似手鋸咁樣嘅，攞把手鋸對比下。我咁睇到咧，嗱佢一卡嘅即係一個 tip 咧，就有2隻齒啦，咁啊3角形，兩邊都斜斜地嘅。咁同我哋手鋸咧，呢把係 Silky 嚟嘅。咁佢手鋸嘅齒咧都係差唔多啦，就係一隻咁兩邊都係尖嘅。咁呢兩款咧有啲咩唔同咧？一款就係360度嘅，咁當我轉佢邊一邊咧都可以鋸到嘢啦。咁有呢款咧就一定要一個方向嘅啫。咁你反咗方向咧，直情係屈唔到添，只可以有單方向就係咁樣屈。咁而係呢款咧，我諗舒服啲嘅就係因為佢有個手柄啦，睇下邊一款會好啲，定係用翻手鋸好啲啊？咁而家咧就試下呢個細版嘅，咁我哋咧就先試咗個竹先，你睇下，會有啲料到喎，唔錯。哇，好難啊！成棵樹嘅半徑咧都會收晒啦，咁佢未鋸到入去咧，已經夾住咗啦。咁我令到我咧完全係喐唔到咯。同埋呢個圈咧只可以擺咗隻手指咯，咁我就唔可以用晒成隻手。咁我再試下開一條新嘅坑啦。咁頭嗰幾下咧係真係好爽，好開心嘅。哇！呢個咧，但我放棄啦，叫做好幼啦。咁佢入到去一啲位咧，直情係佢會俾成條木包住咗。嗱，而家咧我手上咧就係一個大嗰款啦。佢呢兩邊齒咧係會壓開少少嘅，個齒身咧佢有個闊度嘅。如果佢唔係壓開嘅話咧，個齒身就會逼開嗰嚿木，咁就會夾腳啦，形成。真係要試一試啦。哇！再試下啦，頭先有少少夾嘅，都係夾嘅啦。呢款咧真係 worth 啲嘅，可能因為佢啲齒係大啲啦，同埋佢個手柄係好揸啲咧，鋸嘅時候咧係有少少卡住，有少少夾嘅，而係都可以重新擺過之後咧，都可以繼續鋸嘅。咁睇到個切口咧，都接近係平噶啦。跟住以下落嚟咧，我哋就試下手鋸。以下落嚟咧就係一把Silky嘅手鋸啦。咁我試下個感覺有咩唔同喎？哇！果然係Silky啊！鋸出嚟咧係平好多啦。咁因為Silky嘅關係咧。佢鋸嘢嘅時候係唔使用力嘅。咁而家咧，我哋就揾碌木咧去試下細嗰款，睇下得唔得啦。都有啲棘啊！嗱，而家咧已經棘住晒，即係單手單邊咧都掹唔到啦。所以咧，我哋決定咧將呢個抌咗佢。咁而家咧就試下大嗰款啦。你頭嗰幾下咧都好順啊，好似有啲料到啊。其實只要咧一邊用力一邊放鬆咧就可以。哦，真係鋸到喎！呢個面咧都算平啊，都算易鋸嘅。咁啊，最尾有少少嘅撕皮啦。咁而家咧就試下鋸低啲，就大概係2-3寸度啦。咁啊，試下嗰個粗度有冇影響到佢嗰個效率啦。
都係成功嘅。咁啊睇下切口啦，都算整齊啦，都算平啦。我諗個粗度咧係呢個長度嘅1/3啦。咁因為咧攞嚟有空間俾你喐噶嘛。咁如果你啱啱成棵樹咁粗咧，係冇可能褪到。咁你褪唔到就鋸唔到啦。呢款咧就係Silky嘅手鋸啦。而家試下個效果係點啊？Silky真係唔同啲啊！睇到咧個切口咧係真係好平嘅。咁同埋咧最尾可能我扶住啦，咁個撕皮嘅範圍都少啲嘅。咁所以我想試下雙人嘅做法係點樣啦。唔會扯咁多噶。喂 ，OK 喎。如果有2個人咧，會易好多嘅。因為我終於發現咗咧，線鋸比手鋸有啲咩好處咧，就係咧鋸嗰個樹頭啊。咁如果棵樹咧喺個斜坡度咧，咁我擺把鋸落去咧，就會頂住啦，或者係把鋸咧就會插咗落啲泥度啦。用線鋸嘅時候咧，就可以好完美咁樣擺咗落去啦，又唔會插到啲泥啦。咁你就可以試下鋸啦。嗱，呢個就係線鋸嘅唯一好處，就係可以鋸一啲你擺唔到把直嘅手鋸時候就可以用啦。咁頭先咧試過呢把大款嘅線鋸咧係鋸到樹嘅，咁我哋就試多樣嘢啦，就係高空用呢把線鋸。而家咧我哋上面咧有支枯枝啦，咁我哋想試下咧抌個豆袋上去，睇下可唔可以鋸到落嚟。好，咁而家咧抌咗條豆袋繩啦，我哋咧就會將個繩頭同埋繩尾咧分別咧就穿喺嗰個線鋸個頭尾。呢邊咧拉上去試下。喂，跟住啦，咁咧就試下拉啦。咁大家睇到咧，其實係成功嘅。然後咧，頭先喺地下鋸嘅一樣啦，呢個撕皮嘅情況咧都會再出現啦。咁如果佢係唔跌落嚟嘅話咧，咁就唔好彩啦，就會成支咁樣吊住咗喺度啦。咁到時咧就要爬上去啦，或者用高支腳去搞啦。咁啦，頭先試過呢個大嘅線鋸咧，係可以喺高空上面利用呢個豆袋繩去扯佢啦。咁其實咧頭先都會有一個問題嘅，咁就係因為咧佢只係單方面咁樣接埋啊嘛，就唔可以反方向接啊嘛。咁我哋咧只可以唯一確保佢向同一個方向接埋先可以鋸到嘢嘅。咁我哋頭先咧就會發現咗啦，拉上去嘅時候咧，佢會喺下面係咁轉啦。咁有一個情況就係會拉咗上去之後咧，佢就會咁樣打直。咁而係佢扯唔到上去嘅，因為呢度咧佢直咗係會咁樣跳起咗啦。咁之後咧，你就要做一樣嘢，就係扯翻呢邊落嚟啦，跟住令到佢轉到咧，佢有一個位係會彎到嘅。咁你就可以開始鋸啦，去到咁樣，咁鋸。咁今日嘅開箱到此為止啦。咁大家都睇到咧，線鋸其實係 work 嘅，咁而係要用技巧去用佢啦。咁大家記得 follow 我嘅 IG，subscribe 我嘅YouTube channel 啦。大家記得俾個 like 我，咁我就會拍多啲好嘅片。拜拜。嚟到淘寶開箱，大家好，我係 Jason 啊。今日嚟到咧，呢度係將呢個抌咗佢。哇！呢個真係要揸實啲啊！呢個。